話咗唔俾就唔俾，唔俾啦嘛！冇錯係。喂，你哋大家一齊睇下小野雞哥。我點會成日都中你招啊？喂呀，你哋喺度做咩啊？係健太佢唔啱先嘅。健太佢唔俾嗰張好難先揾到嘅3倍閃卡俾我哋睇。健太啊，你唔好咁孤寒，咪借俾佢哋睇咯。我唔俾啊！我好辛苦先至揾到呢張閃卡噶，點會咁隨便俾佢哋睇喎？哦，係啊，係咁，我呢盒禮物都唔會隨便逼健太你睇。啊，小美呢盒係咩嚟㗎？係爸爸喺百貨公司抽獎得翻嚟嘅禮物啫。哇，好嘢，俾我睇啊！使唔使睇啊，健太？哼，喺百貨公司抽獎得翻嚟嘅嘢，又點係啲咩好嘢嚟先得噶？你啊，使唔使咁講啊？小美啊，快啲打開佢咯！咁我開啦！哇！仲以為係咩？係一個普通嘅毛公仔啫嘛？哈哈哈！同健太一模一樣。邊度似我喎？咦，咩嚟嘅咧？大家好啊！佢識行噶，仲識講嘢添，真係好犀利啊！請多多指教，好可愛啊！哼，呢啲咁嘅嘢氹細路嘅啫。好，就等我考慮下俾張閃卡你哋睇啦。健太，係。健太你好叻啊，做得好好啊！個毛公仔點可以立亂用我嘅名嘅？啊，係小智啦！咩話？小智？健太你幾好嘛？小智？嗱，送俾你噶，多謝你噶。你講乜嘢啊？我先至健太啊！點解會有兩個健太噶？唔係啊，佢根本唔係健太。不過咁樣先至係小智啊！小智，我先至係真嘅健太啊！佢係假噶，唔好信啦。我個名叫健太啊！哇，咁到底邊個先係真正嘅健太啊？小智，好易啫，真嘅健太有條頸巾嘅。啊係喎，小智，你睇清楚啊！條頸巾可以證明我係真正嘅健太啊！健太，原來你真係真正嘅健太。我叫健太啊！點會噶？哈哈哈哈！健太竟然上咗我當啊！你呢個假嘅健太啊！健太，你嘅打爛沙盤問到篤係唔會輸俾任何人嘅。係喎，多謝你啊，醫生。小智，你睇清楚，草布式嘅打爛沙盤問到篤，假嘅健太，試下打爛沙盤問到篤嘅真正威力啦！睇下你個正牌嘅健太，我係正牌貨。假冒嘅健太，你冇事啊嘛？喺健太出絕招之前，對方已經出咗招啦。而家出產嘅高科技玩具真係好犀利啊！吓，哎呀，另外嗰個健太啦，你冇事啊嘛？小智，健太，你冇事啊嘛？點會係你噶？你想點啊？其實我想同健太你做好朋友噶。你講乜嘢啊？不過我唔想同你做好朋友喎。哼！你唔好跟住我啊！我會行呢一邊條路翻屋企，你行嗰邊嗰條路翻去啦。聽到未啊？你而家係咪想同我較量下？健太大家，健太大家，健太大家，健太大家。原來你一直都當我係大哥。我想同健太你做好朋友啊！真係冇晒你符啊！所以咧，今日開始佢就我嘅細佬嚟啦。哇，你細佬，我明白晒啦，原來你係健太嘅細佬嚟嘅，真係好可愛啊！咁你叫咩名啊？我個名叫做又係喎，你就叫做機械健太。由今日開始，你就叫做機械健太啦。
我叫機械健太，點解得子㗎？好啦，機械健太，大哥送俾你嘅禮物。健太嗰張係好難揾到嘅生命閃卡嚟㗎。健太你咁捨得㗎？呢張卡唔係好重要㗎嗎？真係俾我？冇錯啊，送俾你噶，我係大哥嚟噶嘛。大哥，多謝你啊！你話咩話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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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健太啊，唔知啊。等等，機械健太啦。佢唔係同你一齊咩？係，不過頭先我去咗攞呢一樣嘢啊。呢條頸巾送俾機械健太啊，係健太你織㗎？因為唔係好夠時間，我都知唔係織得好靚噶咯。機械健太佢收到就會好開心㗎。我出去搵個先啊。佢哋兩個變成咗好好嘅朋友，真係好喎。原來呢度啊，機械健太，今日我有啲好嘢想送俾你啊。我都知我唔係織得好靚，不過都希望你唔介意收咗佢啦。機械健太，其實健太同機械健太佢哋兩個真係好似真嘅兄弟一樣啊。點解淨係健太佢有啊？小儀我都好想有一個妹妹啊！咁突然叫人去邊度搵個妹妹俾你喎？哇，點算啊？做咩啊？佢冇晒反應啊！機械健太唔知點解坐咗喺度，完全唔識喐噶。會唔會係因為佢冇晒電啊？係喎，換電芯。喂呀，機械健太有電芯啦，係小智送俾我嘅電芯啊！唔得嘅，仲係唔喐噶。你做咩啊，機械健太？你快啲喐啦！健太，大哥，太好啦，機械健太，你冇事啊嘛？可以同健太大家你做個朋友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啊！真係好多謝你。你做咩啊？我都唔明你喺度講咩，你唔會有事嘅，機械健太。健太，大哥，機械健太。小美，我之前咪喺百貨公司抽到隻毛公仔翻嚟嘅。回收產品。頭先收到嗰間玩具公司打嚟嘅電話，話有批毛公仔生產嗰陣出現咗問題，啲工人搞錯咗，攞咗出嚟賣噶。咁樣即係機械健太唔會再翻嚟咯。爸爸仲話聽玩具公司啲人講，機械健太佢喺設計上好似有啲問題噶。有咩可能設計上有問題？佢唔單止識講嘢，識得笑，仲一齊練打爛沙盤問到篤啊！聽佢哋講，機械健太佢本來應該係唔識講嘅，亦唔識得喐，係因為技術上出錯先會咁嘅咋。有咩可能？機械健太佢真係唔係，到底應該點講？咁樣即係話機械健太佢一直都好努力，而且仲超越埋自己嘅能力範圍咯。佢點解要咁樣做？你咁都仲唔明啊？咪就係因為佢真係好想同健太你做到好朋友咯。機械健太，機械健太，機械健太。由嗰日開始，健太就好似變咗個白夜公咁咯。好悶啊！等等，你哋睇下，係呢個係呢盒係玩具公司今日啱啱寄嚟俾我哋噶。今次嘅事件由敝公司所引致嘅不便，在此致最新嘅協議，並請見諒。另外有關產品嘅修理事宜亦已告完成。如有任何問題，歡迎貴客查詢。你個樣好乖啊！妹妹啊！點會咁樣噶？由今日開始，佢就我小二嘅妹妹啦。小